今日同大家拍片更換下呢個 Volkswagen Touran 車尾燈嘅更換方法。咁我哋用嘅呢隻燈膽咧就係 R5W207呢隻嘅，咁啊屬於下邊呢一格嘅上面嗰粒。咁而家講下點樣拆呢一個嘅燈罩先。打開咗呢個車尾箱之後，咁我哋要撬開呢一嚿嘅膠，咁攞支螺絲批咁樣撬下咧，好快撬出嚟㗎啦。係啦，撬出嚟。咁你望到咧，呢個就係個燈罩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係要拆兩粒螺絲，上面一粒同埋下邊呢一粒。拆完螺絲之後咧，咁你見到就咁掹咧，係掹唔到啊！啲膠會扯到扯爛嘅。咁有個巧妙咧，就喺呢一個位置落嚟下邊呢度，你又要向出邊嗰個方向拉出嚟，因為佢有一個扣喺入邊嘅。咁我拉出嚟向呢邊。向你嘅右手邊啊，係啦，一扯就鬆出嚟㗎啦。咁上面有扣，你見到有一粒嘢呢度，其實個扣嚟嘅，下邊都係，係啦，一扯，你會見到咧，其實係有兩粒扣喺度嘅，上同下一粒。咁一扯咗出嚟嘅話咧，呢個燈罩就可以成個咧反轉㗎啦。翻出嚟之後咧，反轉你睇睇啊，其實我哋要換嘅咧就係黑色呢一部分。咁要開嘅話咧，就睇呢一個位啦。佢有一個扣嘅，一樣啦。我哋要向入邊，因為我而家單手拍攝嚇，難少少。呢一粒要向入邊解扣，撳落去，係啦。呢一邊後邊一樣啦，向入邊扯翻落嚟，係啦，咁就鬆咗呢一個，就可以拆嗰個燈啦。拆完嗰個咧，嗱喺度扯出嚟之後咧，就得翻呢一個燈啦。留意反轉咧，你就會見到就咁嘅結構。正常嚟應該咁樣樣嘅。頭先我哋講話下邊嘅上面嗰粒。即係講緊呢一粒，咁我哋而家就係換呢一粒燈啦。咁簡單嘅啫，呢一度咧，留意咧呢隻燈係特別細粒少少嘅。嗱，側邊望咧可能清楚啲，下邊嗰粒咧會大粒啲嘅，個型號唔同㗎嚇。上面嗰三粒咧，同最低嗰粒咧一樣嘅，咁所以可以取替。琴日我諗住用下邊嗰隻咧去取替，不過係唔得㗎，因為咧佢個窿係細啲嘅。你望下呢一個位咧。佢個窿咧係細啲嘅，入唔到去㗎，所以一定要換呢一隻燈膽嚇。咁點換咧？呢度簡單，你就咁，因為我單手嚇，一隻手機轉一轉，咁一向下撳，少少向下，轉左呢個逆時針，係啦，咁就出咗嚟㗎啦。咁我哋攞翻呢隻新買嘅嗱。款跟住就係向入少少撳，跟住轉順時針啦，係啦，咁已經係扣緊咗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我哋可以試一試撻車，睇下佢仲着唔着盞燈啦。好，咁你見到啦，呢一個嘅時速40嗰個位置，盞燈熄咗㗎啦。原本咧佢有一個電燈咁嘅樣嘅燈嘅，咁而家熄咗，即係表示已經係成功咗。咁啊已經連接咗嗰個嘅電線，咁已經係冇問題啦。咁砌完嗰個燈之後咧，咁一樣啦，將個黑色嘅蓋按翻嗰個邊位套翻落去。
下邊啲嗰個扣翻實，咁就得㗎啦。咁擺翻正，係啦。咁又係呢一個位置嘅啫，又係呢一個扣。你要向今次要向呢個嘅入邊咯喎，向車身入邊喎，即係我嘅左手邊扣入去㗎啦。嗱，呢度有條罅喺度嘅，咁就對翻準個位啦。因為我而家單手啊，係啦，咁樣食住嗰個位，食住個位入翻嚟下邊嗰度推翻埋，嗱個位入咗㗎啦嚇。咁呢個推翻埋嗰邊平嘅，咁就完成㗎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鎖翻嗰個螺絲，咁就完成啦。